話咁快嚟到第二日嘅朝頭早啦，咁琴日咧就好快速咁嚟到馬來西亞，夜晚咧就即刻去咗試咗呢個涼嘢菜啦。咁我今次快閃嘅旅程咧就住咗一個叫做福州會館嘅嘢咧，咁嚟呢一個橋樹墩嘅市中心咧都係非常之近，都係以步行為主。咁今日咧就稍為輕鬆少少啦，再帶大家去行下咧，分享一下我呢度第一次嚟嘅感受。橋樹墩嘅一啲街道咧都幾多呢啲中文字啦，咁我話第一次嚟到馬來西亞咧都覺得幾特別嘅。入到嚟呢個比較細嘅巷仔咧，嚟到我哋呢一個叫做莫定標涼嘢糕廠。我哋可以見到呢度都係一啲好土炮毛嘅一啲糕廠啊，即係糕點啦。咁啊，非常之靚，非常之特色嘅。話咁快咧，啲嘢食已經到齊晒啦。咁其實咧，頭先我落單嘅時候咧，都係見到啦，佢哋嗰啲 menu 咧都係一件件糕去嗌嘅，就唔係話一 set 個。咁對我哋呢啲一個人嚟到食咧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度咧就嚟齊晒啦。頭先嗌咗呢幾個糕點啦，同埋呢個辣沙，再嗌到一杯我一定要飲嘅咖啡。呢杯咖啡咧就係比起泰國平時飲開咧，雖然個味道係好香，但係太甜。咁我哋依家試埋呢個辣沙先。啱啱呢個羹嗰個醬咧，好似有少少蠔油咁嘅 feel， 有少少再偏甜少少。咁呢個醬咧，我都會成個落晒去試下。呢個辣沙咧，同我哋平時食開咧有少少分別，湯咧都係偏酸少少啦。呢個粉咧食落去咧都唔係話好彈牙，但係口感咧係好特別嘅呢個。成個湯底咧都係有少少似我尋日響食過嗰個涼嘢菜咧，咖喱嗰種湯底，酸酸地啦，同埋個湯底入邊咧都有唔同嘅配料，譬如呢個菠蘿咧，咁都係比較特色少少，響晒呢個辣沙入邊。依家就試埋呢一度嗰個涼嘢糕。咁呢個涼嘢糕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多款式嘅。咁有啲五顏六色啦，甜甜地啦，或者係呢一個咧咖喱雞肉薯仔。咁呢個咧就都可以試咗先。呢個咖喱雞肉薯仔，成個就係一個大隻嘅角仔，係 style 係一模一樣。咁呢個可以試下先，因為呢個係肯定係鹹嘅。呢個就試咗先。嗱，呢個真係好似我哋平時咧食開嗰個香港食開嗰啲甜甜地嗰啲嘅，但係呢隻咧就係一個巨大版嘅角仔嚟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咧嗰個餡咧係咁樣嘅，大大隻嘅。大家可能聽到有少少聲咧，其實就係佢喺呢一個門口呢個位置咧，就開緊機去做嗰啲涼嘢糕。咁佢就每日都係新鮮咁製作啦，咁都係非常之傳統嘅手工藝嚟嘅。試埋呢一個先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K13呢個 number 咧，就係一個咁樣嘅，入邊咧就包住咗一個糯米飯咁樣嘅一個糕點甜品。咁我 suppose 咧，我諗朋友仔應該都係咁樣食嘅，因為嗰隻叉實在太細隻啦。咁呢個可能就係咁樣試嘅呢個。呢個椰絲咧係非常之甜啦。咁呢個米飯咧就比較腍身少少，就唔同我哋平時喺泰國食開啲糯米飯有少少黏黏地。咁呢個咧都係一粒粒咁樣，就係軟身細滑嘅感覺嚟嘅。呢個幾正，呢個真係。最後就當然同大家試埋呢幾個涼嘢糕啦，都係以一啲米糕去做一個材料嘅。如果大家真係嚟到呢度咧 order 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睇翻 menu 咧，佢嗰個材料或者個成分係啲乜嘢。米糕嗰個味咧，嗰個米味咧係非常非常之重、非常之香嘅。咁成個口感咧
都係非常之正。又好似我咁啦，試咗喇沙，跟住再食其他糕點係嫌唔夠喉咧，其實喺出邊咧都可以直接買外賣帶翻去酒店啊，或者去住嘅地方食都 OK 嘅。咁成個感覺咧就嚟到同出邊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嚟到呢度咧都係一個非常之乾淨企理舒服嘅地方，但係中間嚟到入邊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佢哋一啲叫做開放式工場嘅嘢啦。咁呢個成個體驗都真係比較特別少少嘅。咁就係一啲新舊融合，再加埋一個地方可以俾大家去坐下。而且我亦都冇諗過咧，原來佢又係米芝蓮，又係2025年嘅米芝蓮咧。咁呢個咧，相信都係遊客。如果大家對馬來西亞或者 Georgetown 呢邊都未話點樣嚟過咧，呢一個我相信都係一個必去嘅地方嚟嘅。到底係咪咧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同我講，咁我就會繼續有機會再同大家係繼續分享一下嘅。沿路咧經過嗰個頭先一條路咧，應該叫做椰腳街啦。咁我見到咧有個地方叫做小印度咧，咁啊見到好近啦，咁啊直接過嚟呢邊行個圈，咁啊再行翻出去嗰個良野嗰個博物館嗰邊。咁呢邊嚟到咧我就會覺得咧，真係好似我哋平時咧 Chinatown 啊，呢度就係一個印度人聚居嘅。咁見到呢度咧都係好多印度嘅面孔啦，或者係一啲印度嘅商店。咁呢度都比較特色少少。咁但係我哋朋友仔嚟到呢邊，或者對呢一邊就未必有太大嘅興趣，咁可以就行過就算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身處呢個良野博物館。頭先入場嚟到咧就係25溝，即係大概係40零50蚊港紙嘅入場費啦。咁佢入咗嚟之後咧就會有呢個 sticker 咁啊黐翻喺度。咁我哋就嚟到呢個參觀人哋間屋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對呢個良野文化咧，如果大家真係好似我咁樣嚟到呢度惡補一下都係唔錯嘅。即係嚟到呢度可以去參觀呢一個咧，就係嚟到檳城呢一邊，基本上係一定會嚟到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大家稍為睇一睇啦，因為呢度其實可以拍攝嘅。咁嚟到呢啲咧都係一啲良野人比較有錢嘅人啦。咁就呢度起咗間屋咧，咁就係非常非常之豪華同埋靚嘅。咁直至到依家今時今日咧，佢保存得靚之餘咧，亦都可以睇到咧，佢呢度嘅裝修設計都係非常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呢家行緊個體驗咧，佢呢度咧都擺咗非常非常之多風扇喺度嘅，雖然冇冷氣啦。咁成個過程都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同埋都係空氣流通啦。咁如果朋友仔真係嚟到呢一個位置咧，都可以輕輕鬆鬆慢慢行嘅。咁呢度就係 low shoes 啦。咁上到嚟成個感覺咧，就係一啲木質嘅設計咧，有少少似我哋去人哋嗰啲古宅啊，或者係我哋啲細個時候鄉下嗰啲屋嗰啲設計啦。咁但係就相對嚟講，梗係豪華好多啦。咁又冇得講啦。咁呢度咧見到呢啲咧，哇！即係冇諗過可以當時見到嗰啲人都會有呢啲公仔咧，即係我哋依家古代嘅 figure 咁啊，都真係幾過癮呢度。我哋嚟到呢個良野博物館嘅2樓咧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咧，其實呢個範圍咧就並唔係太大嘅，有10間8間嘅房咧，同埋最多朋友仔咧就會喺後面呢個位去影翻對面嘅，係啦。咁成個體驗咧都係好特別嘅。咁我哋出到嚟咧，呢個2樓嘅陽台位置咧，其實都好多朋友仔咧係租咗啲衫褲喺度，着咗好靚喺度影相嘅良野人嘅傳統服飾啦，咁啊可以喺度租借嘅。咁我哋最尾嚟咗一個裝咗冷氣嘅地方咧，見到呢個咧，哇！超大超大嘅水池咧，就喺呢個2座建築物嘅中間位置。嘿，咁入邊就係一啲手信禮品店啦。咁呢邊就係應該就係出翻去嘅位置嚟㗎啦。咁我哋順住呢個地圖咧，10分鐘左右就嚟到呢個木頭工行。咁呢個最出名嗰個
單車嗰個壁畫。咁呢度咧咁啱就係好多人喺度影相咧，咁我就唔會喺度逗留太耐，咁就快速就行㗎啦。咁帶大家繼續行下呢一邊個位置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啲遊客就應該會係必到嘅一條藝術街啦。咁啊嗰個顏色咧都係比較色彩繽紛鮮豔為主嘅，同埋呢一度嗰個 style 咧都係好遊客 feel， 遊客 feel。咁呢度咧每一個位置咧都幾適合大家咧嚟到係影相打卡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咧其實咧車就並唔多嘅嚟到呢個位置。我哋繼續向前睇下，哇！呢個超辛苦啊！呢個呢個嘢超辛苦啊！呢個係咪呢度㗎？隻 Jelly 嗎 Thank you so much.？Okay, it's hot 啊，too hot 啊！Oh, thank you！ 哇！咁我哋過嚟呢邊紫紫地色呢座 building 咧，其實我哋喺 Google 地圖都睇到呢一個壁畫咧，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就呢個位置，咁實質嚟到咧就比較細少少呢個位置。咁我哋一路沿途咧都會見到呢一啲人力車啦，就係一個單車嚟嘅。咁啊會帶大家去一路去遊一個圈嘅。咁佢呢啲咧就係每段一個 trip 啦，或者係段一個鐘或者半個鐘咁樣去計算。咁呢個都幾特別啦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坐住呢個一路喺度行晒成條街。咁但係如果佢係需要睇啲乜嘢咧，就未必話停得咁方便啦。咁我都係選擇喺度一路行下。住嗰個壁畫街咧，上到嚟呢邊咧，再行前少少咧，相信會仲有其他一啲影相打卡嘅位置咧。咁我都係一路跟住呢個 Google 地圖行咧，其實成個體驗真係好唔錯嘅，因為嗰個地圖咧同泰國完全唔同嘅。喺泰國咧嗰個 Google 地圖咧就係放縮少咗嘅，咁我行咧就覺得係好遠。咁但係嚟到馬來西亞咧，其實呢一度嗰個 Google 地圖嗰個格式咧係同香港一模一樣嘅。咁大家見到個地圖係好遠啦，其實行嘅地方咧係好近嘅啫，咁所以呢度咧，我成個旅程咧，今日成個 trip 咧，全部都係用行路去處理晒成個過程，咁啊完全唔需要搭車。咁但係大家就可能留意翻，如果見到附近有啲地方可以買水啊、紙巾仔啊嗰啲咧，可能就會好少少啦，因為呢度呢啲地方咧，再比泰國咧嗰個太陽更加猛烈啊，咁啊就真係唔係太習慣呢件事。咁如果你話呢啲嘅地方咁樣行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純粹係要多啲準備多啲水咁就 OK 啦。咁頭先去咗個壁畫街咧，再一路行過嚟咧，就嚟到呢個 George Town 咧，其實就基本上呢個位置咧，我諗就未必太多嘢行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嚟到呢度，順便呢個影個相、打個卡，應該都係唔錯嘅呢個位置。咁我依家咧就沿住頭先講過嗰個 George Town 嗰邊嗰個地標位置咧，行翻去酒店。咁沿路經過呢個位置咧，就非常之多呢啲中文字嘅地方咧。咁呢度咧同我哋香港或者其他認知嘅地方有啲唔同嘅。佢哋啲中文字啊，成間鋪頭名咧係成隻特字咁擺喺個牆上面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周圍都未見過啦。咁啊又係好特色嘅嘢啦。咁都幾新鮮嘅，所有嘢行過嚟都幾新鮮。咁但係都係啦，太陽好曬咁，純粹就話見到呢度好多中文字啊，都幾有親切嘅感覺，就得帶大家望一望咁樣咯。我就嚟咗呢間咧七仔，馬來西亞七仔咁啊，去開泰國咧就咁上嚟睇下呢度有啲咩分別啦。咁我啱啱行咗個圈咧，就發現咧，原來呢度馬來西亞嘅七仔咧就冇泰國咁多款式啦，同埋見到嗰啲冰啊，嗰啲冰都幾貴下，同埋咧就之前聽阿司機講咧，佢話呢度因為係穆斯林嘅關係咧，佢哋啲啤酒咧係特別貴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啲一罐啤酒咧就係十幾蚊、十幾溝，即係港紙30-40蚊一罐呢啲嘉士伯啊嗰啲啤酒咧，咁呢個價錢一定係唔平噶啦。咁仲要貴過泰國，咁真係同司機所講嘅一樣啦。咁同埋嚟到呢個七仔咧，就並唔係話真係太多選擇。咁我嚟到其實都係想買啲
紙巾啊、水啊，或者係嗰啲沖涼啊嗰啲嘅試用裝咧，咁其實都有。咁但係咧，馬來西亞可能就會比起泰國嘅選擇就少好多啦。咁當然呢一間係一間比較細啲嘅七仔，咁我就唔能夠作準，咁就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呢度都係 style 都係似香港多啲嘅，即係款式少啲，同埋嗰啲雪藏嘢啊、即食嘅嘢咧都真係少好多，就並不吸引，都係出翻去其他地方食都好啲嘅，係啦。OK， OK， 嗰個 tissue 就係得翻呢一隻嘅，要大啲都冇呢個咁嘅樣。1蚊一扣一包咁啊，買2包啦，出晒汗。咁依家嚟到呢個咧就叫做賣菜街啊，呢個叫做牛肝東街啊。咁呢度咧就係嗰個好出名嘅夜晚嘅市場。依家就會帶大家去望一望先。今日落雨嘅關係咧，其實都係我諗應該少咗好多人啦，都好多人即係好似我咁趁住落雨天咧就出嚟揾嘢食。咁入邊啲台凳凳都有得坐下，瓦遮頭嚟嘅。咁我哋啱啱好快咁行咗個德成飯店咧，係呢度咁大雨都好咧，都係超多人排緊隊嘅。咁我就頭先都問咗佢咧，一個人係咪等咁耐㗎？咁樣佢話一定要喺後面由頭開始排咁啊。依家就揾其他嘢食下。係，因為頭先都比較大雨嘅關係咧，就冇拍到嗰個片啦。咁依家咧就停晒雨啦。咁啊呢個有呢個時間就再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呢個雲吞麵咧，我哋喺香港食雲吞麵咧，可能真係冇諗過雲吞麵有啲咩特色啊。咁原來嚟到呢度咧，嗰個雲吞麵咧，佢並唔係就咁碌完個麵抌落嚟就算，佢係一個成個鋪滿咗腩汁底咧。整完個麵再抌翻落去，咁所以頭先咧佢嚟到嘅時候咧就同我講記得撈勻晒先好食。咁同埋咧頭先我都係諗住咧好肚餓啦，就諗住嗌咗個大嘅咧，點知咧個大嘅係超大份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又係冇諗過嘅嘢啦。咁頭先坐喺度咧就不停會有好多朋友仔咧過嚟去兜售其他嘢嘅，譬如係呢一個雞翼啦，咁就唔知去咗邊度整出嚟，咁整完就叫我喺呢度俾錢食，就係咁樣嘅。同埋有啲嘢飲啊嗰啲嘢咧都會一路咁樣行過嚟呢個位置，咁都係大家都可能未試過㗎啦，未遇過啦。呢個始終都係一個街邊嗰一個雲吞麵嘅檔嘅一個坐一個位置啦。咁就算落雨天咧都可以坐呢個位置，咁但係就可能大家就會逼夾少少，辛苦少少咯。哇！聽到啲炸嘢嘅聲。好，謝謝。趁呢個冇雨嘅時間咧，就嘆咗杯呢啲果汁啊。咁呢個果汁咧，見到佢成支菠蘿懟落去炸完咧，全部汁再加翻冰嘅，就並唔係好似我哋喺泰國飲開嗰種咧，就倒埋落去加埋糖漿啊，完全唔同啊！呢個可以試下先。哇！呢啲根本就係菠蘿嘅味道嚟嘅，完全冇加糖漿，仲要係超甜嘅菠蘿味。哇！真係好正好正呢一個。咁我啱啱就係呢個椰絲好快咁食完呢個雲吞麵啦，其實都唔快嘅。頭先我坐喺我隔離嗰度咧，其實我已經過咗幾台，咁佢哋多數咧都係嗌好細碗嘅雲吞麵咧，一下就唔見咗啦。咁分分鐘講緊3分鐘至到5分鐘咧就換一個人，其實我都換咗好多轉嘅啦。我嗌咗個大咁，都為咗就慢慢食啦。咁嚟到呢一個咧夜市啦，就我哋叫夜市嘅地方啦。咁比起我喺泰國行過嘅咧，係完全有好大嘅分別嘅。呢度咧就係好快好快嘅，咁佢
整完之後就即刻上碟，就算咧你係攞隻碟即刻俾你咧，就可以即刻搞掂。即係我頭先見到啲朋友仔咧係捧住喺度食嘅，咁即係呢個係就最新鮮，一整好即刻食，咁啊就係最正㗎啦。頭先咧行過，因為落雨啦，依家停咗啦。向嗰個飯店咧，我一定會翻嚟再睇下有冇機會食啦。咁呢個夜市咧，今日係淨係 day 2啦，咁啊 day 2咧，咁可能我聽日都會再嚟呢度再望下嘅。